其實示範單位咧就第一個應該係間一房嘅 B 單位，咁呢個係313尺，係3B 座嘅 B 室。咁因為頭先太多人啦，我就去咗睇兩房先。咁而家睇翻間一房。而家呢個就係313尺嘅下飯廳。咁我覺得咧就嗰個廳嗰個距離咧都係好合格嘅。係啦。咁開放式廚房咧，佢有個交樓標準咧，就俾西門子嘅，全部用具都。之後煙機咧就用呢個Volta。而家睇呢個就係交樓標準啦。咁啊用料如果睇落去用料都係唔錯嘅。哎呀，西門子洗衣機。咁而家睇嗰個一房313尺嘅睡房，3B 座嘅 B 單位，集落窗啦，我哋睇。咁啊而家睇到啦，個隔聲玻璃咧係原裝交樓標準嚟嘅。咁佢唔單止咧有咗嗰個窗簾嗰個遮路軌嗰行佢裏邊連個路軌都做埋嘅。咁我相信都係交樓標準，一陣 check 先。即係雙層玻璃啦，真正嘅雙層玻璃啦。因為有啲雙層玻璃就係厚啲嘅隔聲玻璃，咁但係佢就做多一層。咁而洗手間咧，佢哋係套房形式嘅。好，咁而家入去個交樓標準嘅洗手間睇下先，嗰個包係 shower 嚟嘅。因為普遍一房佢哋都係會用翻 shower 啦。卖方保留权利不是撤回即或修改此优惠，而不做另行通知。详情请参阅下单、招标文件及相关交易文件，并与之作准。本广告由卖方嘉宾。咁啊，而個出翻嚟個客廳咧，嗰個雪櫃咧就喺門後邊嘅。門後邊佢有個儲物櫃，咁啊應該係收埋嗰個電掣啦，即係個總掣箱。咁亦都依度咧就做咗個鞋櫃。呢個總掣箱咯。咁上邊呢度做咗啲儲物啦。